咁如果係我哋要弱化佢嘅話咧，就會導致我哋呢邊嘅層高，包括我哋嘅廚房嘅整體層高會比較壓抑，得2.3米咁上下，所以比較矮。咁既然弱化唔到嘅話咧，我哋就會強化呢條梁，強化佢，我哋就會包翻個木飾面啦，做翻一啲吊頂做個穿插嘅手法啦，去處理呢條梁。我覺得幾特別㗎，你指呢條梁啊嘛。係。其實依家睇落去，我反而覺得佢唔係一條梁，變咗一個裝飾性嘅一個藝術係啊，冇錯。我一睇到呢張圖，我以為我去咗邊個名牌包包嘅嗰個專門店入邊。OK。嗰個感覺。我一睇圖，我已經知道點解你要升高，因為你呢個浴缸你係沉咗落去。係啦，冇錯。因為原先咧呢啲位咧係一個飄窗位嚟㗎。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中居裝修入住無憂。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居地產天娜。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阿志。上一期啦，阿志就同大家分享咗金灣片區保利天和110方嘅單位設計講解啦。咁今次咧，阿志咧亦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同一個樓盤143方戶型嘅設計講解嘅。係啦，嗱咁首先143方咧呢度咧呢個戶型咧，其實佢嘅採光咧係非常好嘅，有窗嘅位置都比較合理。咁跟住咧，我哋係會將格局咧進行一個改動。咁呢度咧，其實就係相當於我哋呢個入戶嘅呢間房咧，係做咗一個拆改嘅，將佢納入成一個客廳入邊。明白。咁呢個廚房咧，我哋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咁之後咧，呢度有3個衛生間，咁其實我哋唔需要用到咁多嘅，我哋會將呢個衛生間咧納入翻住人房入邊。咁呢個衛生間咧都係一個客位嚟嘅。就將原本主人房套房嘅衛生間咧做咗個衣帽間。衛生間做衣帽間，咁因為衛生間大家都知道啦，本來衛生間係有沉箱噶嘛。咁其實做衣帽間嘅話，可能喺施工方面都有啲考究喎。施工方面就冇太大考究嘅，因為原先嘅沉箱咧，佢係為咗防水同埋酒管處理。咁我哋依家將佢功能變成衣帽間咧，咁就唔需要一個重新做一個防水嘅處理，但係我哋呢度都要重新做嘅，因為我哋喺呢度原先嘅衣帽間位咧係做咗個浴缸處理嘅。係啦，改動真係非常之大喎。係冇錯，咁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平面圖。好多時候咧咁大開間嘅客廳咧，我哋可能會做一排直排嘅 sofa 啦，後邊做一個西廚啊，或者一個書房，開放式書房或者茶室啊咁樣嘅空間。係啦，冇錯。咁我就冇咁樣做嘅，因為我想個空間咁大啲。咁我做咗個雙面嘅組合型 sofa。好似啲模塊沙發咁。係啦，冇錯。咁跟住咧，我哋將個電視背景牆咧係連埋陽台嗰邊去做埋拉長嘅電視牆。跟住我哋呢度會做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賭台啦，開放式嘅廚房啦，同埋我哋做咗個動靜分區嘅。咁跟住睇過嚟，我哋呢度咧都係做咗個書房啦。咁呢間房嘅活動性、功能性咧就比較靈活。咁如果係話要保留多間房，咁其實呢度都可以改翻做房間嘅樣式嘅。咁呢間房咧都係保留一個客房嘅形式啦。跟住呢度係一個客位啦。呢度就改咗個門過嚟做咗個主位嘅。就係將原本個主人房嘅嗰個門往前褪咗。係啦，冇錯。原先嘅門窿喺呢度嘅，咁我哋就將佢封咗佢，係啦，俾翻主人房呢邊用。咁呢度嘅原先嘅主人房嘅套位咧，就做咗個衣帽間。跟住原先嘅衣帽間咧，就變咗一個浴缸區。係啦，冇錯。咁咧呢度就係我哋廳嘅效果圖，開門入嚟就望到呢個場景噶啦。哇！呢隻風格係算咩風格啊？呢個係一個意式嘅輕車風嚟嘅。意式輕車風，因為我見到你其實喺呢張圖單獨一個面上面都運用咗好多嘅一啲元素啦，包括胡桃木色嘅一啲板材啦，包括我哋嘅一啲石叫做我哋嘅大理石啦，大理石都分咗2種，然之後包括有發光層板。係冇錯，發光背板。咁呢度都係做咗個動靜分區。咁做咗個無主燈嘅處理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呢度本身係有條梁喺度嘅。
咁呢條梁咧嘅我哋去測量嘅時候個高度大概離地2.3米咁上下嘅。比較矮。係啦，咁如果係我哋要弱化佢嘅話咧，就會導致我哋呢邊嘅層高，包括我哋嘅廚房嘅整體層高會比較壓抑，得2.3米咁上下，所以比較矮。咁既然弱化唔到嘅話咧，我哋就會強化呢條梁。強化佢，我哋就會包翻個木飾面啦，做翻一啲吊頂做個穿插嘅手法啦，去處理呢條梁。我覺得幾特別㗎，你指呢條梁啊嘛。係。其實依家睇落去，我反而覺得佢唔係一條梁，變咗一個裝飾性嘅一個藝術品。係冇錯啊，咁弱化唔到就強化，強化就要突出，係啦。明白。咁跟住到我哋呢邊就係一個比較長嘅一個島台啦。島台式嘅餐台。係啦，咁當然呢入邊都會有啲功能啊，有啲收納啊喺入邊嘅。明白。咁其實阿志，我想問下啦，好似針對翻呢個戶型143方嚟計，我哋依家其實真係拆完之後咧，成個客餐廳嘅空間面都好大噶嘛。係。空調其實如果話做風管機嘅話，其實係咪需要做到2台咧？係啦，冇錯，呢度係真係比較大，就唔係話可能4匹一定處理得到。咁其實睇到我哋咧都係有呢度係一個風口，呢度係一個風口㗎。呢個係風口嚟㗎？係。呢個出風口？呢個出風口。呢度係一個出風口同一個回風口嚟嘅。咁呢度咧都係一個側出側回嘅一個設計。但係我見到你呢度係做咗一個圓弧嘅一個工藝啦。我哋嘅風管機嘅出風口都可以做到圓弧㗎嘛？可以啊。風口佢係直嘅，只不過就係話我哋出風口嗰個百葉係可以做到個圓弧。就係百葉咯，可以做到圓弧處理。係。幾特別喎！你唔講我完全唔知道呢度係出風口。即係其實呢邊係2台，一台係放我哋客廳嘅，一台係放我哋嘅飯廳。冇錯啊。咁跟住我哋嘅隱形門啦，同埋呢邊一個組合型嘅展示櫃啦，冇錯。所以我想問下咧，多數好多客戶朋友咧，可能呢邊佢係會做電視櫃噶嘛，但係反而你嘅方案係將電視櫃反轉咗去另外一邊，係點解會有個咁嘅諗法咧？因為咁嘅呢度咧，其實如果做電視櫃嘅話，我覺得有啲太常規，所以我就想將佢調翻過嚟。咁好多時候其實呢種常規嘅做法咧，都係可能電視喺呢邊啊，或者喺呢邊，跟住後邊擺一個類似茶台啊，或者係書台諸如此類嘅。咁其實呢個 show 出嚟嘅嘢咧，其實電視唔擺呢邊咧，其實都會有個考量，就係話我呢邊嘅電視櫃咧，其實個長度跨度係相對比較大嘅。會長啲嘅。係，因為我用埋陽台嗰邊嘅位置，所以我電視櫃我就會更大氣啲。明白。明白，咁而且咧，我仲諗到一個生活上邊嘅細節咧。咁你喺度食飯嘅時候，其實擰住面我就已經睇到電視，可以電視送飯。OK。阿志，我想了解下咧，發光背板其實就好靚啦。但係我平時見佢咧，日常都係用喺一啲 showroom啊，或者係樣板間嘅比較多。如果家用嘅話，其實實唔實用嘅咧？其實咁嘅，呢個發光背板咧，佢就一個亞克力嘅面板，後邊藏燈帶嘅啫。咁呢個維修啊，各方面都唔係啲太大嘅問題。咁只不過就係話，亞克力嘅發光背板咧，如果係對收納要求比較大嘅話咧，可能就唔建議做咁大面積，可能小部分去點綴就 OK 啦。因為佢都係一個展示嘅功能。係啦，冇錯。明白。但係我想睇睇咧，就係阿志可以詳細講下呢個隱形門，因為隱形門嘅話咧，格柵嘅隱形門見得多啦，平板嘅都見得多，但係你呢種其實唔算得上係格柵嘅喎。其實都算係格柵嘅一種，只不過就係話，將傳統比較常規定雅嘅格柵將佢打亂，變成不規則嘅一啲粗幼，係有粗有幼，咁樣個效果會好好多。咁呢種定製成本會唔會更加高咧？會高啲嘅，會高啲嘅。因為我見到佢出嚟嘅效果係真係非常之靚。係，你唔講我完全唔知。即係佢唔會好似常規嘅格柵咁四四方方、規規整整咁樣。明白。呢種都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效果呈現嘅。跟住呢度咧，就因為我哋意式嘅風格色系咧，就可能以黑白卡式為主。咁因為如果全部用黑白色咧，成個空間會太沉，所以我將 sofa 呢度咧，我就會用翻一張卡式去點綴翻呢成個場景。其實軟裝即係包括我哋平時講嘅軟裝係乜嘢咧？可能我哋嘅餐凳啊、餐台啊、沙發啊，其實搭落去都會好影響到成個屋企嘅一個，無論佢嘅硬裝加定製櫃嘅落地整體效果。係啦，咁其實所有嘅硬裝咧都係為我哋軟裝去服務嘅。
咁其實一個單位出唔出效果咧，大概率都係睇我哋軟裝嘅搭配。點樣搭配？係啦，冇錯。明白。咁呢度咧就係喺我哋望向陽台嗰邊啦。即係喺飯廳望過去陽台嗰邊。係，冇錯。咁咧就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咁呢度咧本身係有一個百葉嘅空調外機位嘅。係，我記得。咁我哋就將佢換咗成一個平開窗。然之後我見到你係加咗一個百葉簾。係，冇錯，加咗個百葉簾遮一遮。咁呢度嘅空間就其實望過去咧就比較開闊啦，因為143平方咧係要擁有啲咁嘅空間感先得嘅。明白。因為我覺得大家既然買得咁大面積嘅單位，而且你話買保利天和啦，為咗一個景啦，為咗舒適性嘅話，你肯定要打通呢一間房，先可以達到大家想要嘅嗰種舒適休閒嘅感覺。係啦。咁而且喺呢個角度去望嘅話，我覺得呢個雙面沙發咧，佢個功勞都幾大。呢邊坐喺度望電視，呢邊可以望景啦，同埋 hea 下嘅空間。其實嗰邊當係嗰個展示嘅書櫃啦。咁可能都係有啲人可以喺度睇書啊，或者休閒下都冇問題嘅。明白。咁跟住咧，我哋就睇翻個電視背景牆呢邊啦。電視背景牆呢邊咧，我哋就做到頂嘅一個車石啦。但係呢個咧，反而係同埋我哋啱餐，無論餐邊櫃又好啦，我哋嘅賭台都好，都係唔同嘅一種石。唔同一種。咁我想問啦，一個屋企用3種石，其實會唔會好亂咧？唔怕㗎，其實呢啲其實都係同一種色系。你發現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啲卡式嘅色系，同我哋梳化係同一種色系，只不過深淺唔同。係啦。咁同埋我哋一啲地台啦，仲有我哋嘅好似呢個造型嘅格柵，都係呼應翻我哋對面嘅一個隱形門。咁轉過嚟呢邊咧，要包條梁啦。呢條梁都係比較矮嘅，所以我哋都要攞木飾面去包。明白。嗱，咁仲有呢度咧，可能陽台嗰邊嘅天花咧，可能就冇睇得到嘅。咁其實呢個天花咧，都係用翻我哋對上個110方個單位去做呢種弧形天花。因為我記得咧，之前我去現場睇過嘅143方，佢出邊有條梁位中間，因為佢好長啊嘛個露台。係。佢嗰條梁位係比較矮嘅。係啦，其實就係呢條，所以就如果要平梁嘅話咧，就會做平就真係好矮。好矮係啦，所以就要做翻啲圓弧去拉翻高個空間。明白。好。嗱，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呢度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個冰箱位嚟嘅，就相當於係呢個位。因為咧，我最記得咧，其實我哋143方咧都已經係有好幾台客戶咧，有時同我哋溝通啦，包括係出緊方案嘅階段噶啦。咁其實143方佢有一個弊端嘅，可能大家喺前期睇樣板間嘅時候冇發現係乜嘢咧。其實樣板間嘅時候佢係冇同你去準備個預留個冰箱位嘅，佢就將呢個廚房放大咗。即係叫做拆咗牆啦，放大咗，但係其實冇考慮到冰箱位置，所以大家如果係要做呢個方案嘅時候，都要去考慮究竟你個冰箱想放喺邊個位。係啦，同埋我哋嘅櫥櫃、台面、吊櫃，同埋呢度係我哋嘅熱水器嘛。熱水器，做咗百葉通風門。冇錯，跟住同埋我哋一啲內嵌式嘅爐頭啦。我見到風格嘅話咧，因為係咪做開放式廚房，所以我見到你哋即係無論一啲顏色色調搭配上面咧，板材上邊其實都係運用翻客廳主色調。冇錯，因為佢已經係納入咗一個客廳嘅空間入邊。所以呢度嘅話都唔適宜去做第二種物料去調色，係啦，就保持成個空間嘅整體性。明白。咁就到我哋書房呢邊啦。書房呢邊咧，更多係一個呈現效果為主啦。一張細嘅書台啦。咁其實我哋呢度都冇擺太多書櫃嘅。都係一個書架。反而你係喺呢邊做咗一個叫做利用個飄窗位做咗個飄窗圓墊。係。然之後呢邊就係放咗張書凳，然之後書台。係啊，因為呢度咧其實係有個書櫃嘅飄窗位，我哋係將呢個衞生間推咗過嚟，所以呢度有個曲尺位，係啦。就會做個用呢個凹位去做書台書櫃。咁呢邊咧，因為我睇圖紙，其實呢度都有個細細地嘅凹位噶嘛。呢邊就其實冇咩要做啊，因為呢邊係一個做一個主通道。咁呢個書房我覺得比較係一個叫做意念嘅書房，因為冇乜儲物空間，其實都係展示為主。冇錯，冇錯。咁就到我哋嘅衛生間啦。衛生間都重新做過。係衛生間，因為格局改動咗。所以就都會做翻個效果圖，咁好似都係用翻我哋意式嘅風格去做一個色系比較沉嘅。
咁壁掛嘅馬桶啦，跟住延伸過嚟一啲雲石嘅台面同埋一個懸空嘅收納櫃。我見到你呢隻風格其實有啲偏向於酒店 feel 啦，因為你無論馬桶又好，包括你個花灑都好，你全部都係做內嵌式嘅。冇錯冇錯。內嵌式嘅話咧，其實講老實嗰句咧，其實佢真係靚嘅。但係咧，我覺得如果話大家去運用翻喺家用上邊嘅話，就要去考慮清楚就係嗰個維修方面。係啦，冇錯，呢個的確係一個比較弊端嚟嘅。係咁仲有我哋一啲內嵌嘅毛巾架啦、石頭啦。同埋我哋內嵌嘅一個金屬嘅壁龕啦，到時呢啲，因為呢啲位咧，其實為咗展示咧，我哋會加埋燈帶。咁其實呢啲位家用嚟講咧，其實唔係好建議做燈帶嘅。因為始終係有水多，呢個位水比較多。因為之前我記得有個客戶朋友嘅仔咧都有問過我哋嘅，就話衛生間嘅壁龕可唔可以加燈帶？因為佢對於燈光嘅氛圍感咧要求好高。嗰陣時我哋都同佢溝通過，其實喺沖涼房入邊有水嘅地方就唔建議做太多電嘅嘢。冇錯，咁呢個係我哋濕區嚟嘅，其實乾區去做呢樣嘢咧就 OK 嘅，呢個正常嘅係。跟住仲有我哋嘅反光燈槽啦，咁仲有我哋嘅扇形浴霸。呢個浴霸嚟㗎？係。我以為我正想問，點解軌道燈做咗喺沖涼房嘅？冇錯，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嘅一個產品，佢係一個浴霸嚟嘅，俾一條線嚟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要配合翻我哋嘅石膏板天花、防水石膏板天花去做會好啲，效果會出嚟。硅酸鈣板。硅酸鈣板係啦。咁仲有因為我哋保持我哋嘅走廊咧，其實我哋走廊都係有做過護牆板嘅。咁我哋都係做過隱形門嘅樣式啦。咁因為呢度都係木門啦，所以我哋地腳呢啲位係要加石頭嘅。明白，因為你隱形門嘅話咧，就冇辦法去做我哋平時衞生間通常通用嘅嗰種鋁框玻璃門，你就做唔到隱形嘅效果。但係隱形門多數都係一啲木板嘅材質，冇錯。咁如果做喺衞生間嘅話，可能就要考慮嗰個防潮，就要下邊地腳嗰度做個石頭，加石頭晾高佢，等佢啲潮氣濕氣唔好喺個底部上。冇錯，咁樣增加個木門嘅使用壽命。我覺得即係喺入邊加就 OK 啦。其實入邊加就 OK 噶啦，呢種方式嘅話就入邊加，即係如果你唔係需要做隱形門嘅話，其實我覺得係入邊出邊都加嘅話都冇問題嘅。明白，好。OK，咁呢度係嚟到我哋嘅客房啦，我哋客房呢度啦，咁就做咗一個懸空嘅衣櫃啦，同埋地櫃啦，仲有一個床頭櫃嘅。呢種設計好似之前曾經喺阿智利其中一套單位度出現過，但係唔係呢種風格。冇錯，原木風嘅。因為呢種咧，其實從效果嚟睇咧，唔會話一整塊衣櫃落地咁局促。我分開咗之後咧，個感官同埋空間感係會好好多嘅。但係我覺得即係點樣都好咧，你有空間感嘅設計，其實變相你都可能會浪費到你一啲叫儲物空間。所以呢個大家要識得去取捨。咁跟住仲有我哋嘅床頭嘅吊燈啦，咁呢個吊燈咧其實都有好多方案都做過嘅，但係呢個吊燈要做嘅話，要考慮一點就係我哋靠邊嘅呢個衣櫃咧要做開放格。點解咧？如果做櫃門嘅話就會打交。係啦，明白。所以呢啲細節嘅嘢就可能我哋做得多都會特別去注重呢啲位。呢個都係真係設計源於生活，唔係做得靚都係要考慮到落地。咁跟住就我哋半高嘅護牆板啦，咁呢度咧就用翻我哋傳統少少嘅格柵啦，跟住做一排燈光過去，呢度都係護牆板嚟嘅。呢個係乜嘢咧？呢個係仿石紋嘅板材。仿石紋嘅板材。因為呢度其實我都考慮過用石頭嘅，咁其實呢樣嘢咧就睇翻需求。預算。係啦，睇翻預算，咁就我哋嘅護牆板啦。一個無主燈嘅設計啦，同埋我哋嘅風管機嘅。明白。呢個風管機嘅嗰個出風口有啲特別喎，同我哋以往嘅唔同喎。呢個出風口其實係有分嘅，佢哋呢個出風口比較特別，係叫幾多指嘅出風。我呢個就係一指嘅出風口。係乜嘢意思？佢相當於就係話一指出風口咧，就係得一條。咁呢度係叫一指。如果係多一條嘅話，就要兩指、三指。咁其實係越多越好定係越窄越好睇？越窄越好睇，係好睇，即係考慮嘅係一個美觀性啫。冇錯。咁如果話喺生活使用上邊，會唔會有啲咩區別咧？有㗎，呢個咧其實佢係需要預埋㗎。
呢個風係要預埋㗎。咁如果到時要檢修啊各方面可能麻煩少少。哦。同埋依家咧，我都了解到咧，好似大金空調咁樣咧，佢亦都係新出咗一啲風管機。佢嘅嗰個百葉出風百葉係可以好似我哋平時掛式空調咁樣，佢有嗰個百葉可以轉轉動嘅。咁當然啦，其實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到時可以同大家去進行一個科普。OK 好。咁仲有我哋飄窗嘅軟墊啦，同埋我哋一啲窗簾啦、窗簾燈啦，其實呢度都係吊咗落嚟嘅，做咗壓低咗個窗簾盒，係啦。明白，好。跟住到我哋嘅主人房啦。我一睇到呢張圖，我以為我去咗邊個名牌包包嘅嗰個專門店入邊。OK。嗰個感覺。嗱，咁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床尾部分啦。咁位置都係比較充足嘅，所以我都做咗一塊層板上去。咁睇得到啦，其實呢度都係會有石材去做一個設計嘅。亦都係同埋我哋個餐廳嗰個餐邊櫃係呼應咗。呼應翻嘅。咁因為石材俾人嘅感覺咧就比較冰冷嘅，係冇錯。咁我都平時都好少運用咁大面積嘅石材喺房間嘅。我當然啦，呢個係我哋一個設計理念。係。咁如果實際落到嚟嘅話咧，其實我建議可以用少部分石材去點綴。或者可以其實將呢個設計嘅一個諗法咧，運用喺其他空間，包括客廳啊、餐廳啊呢啲空間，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當然啦，如果預算充足嘅話，都可以做喺房間。因為我之前咧亦都有拍攝過一啲案例啦，有個業主朋友佢係好中意石嘅感覺，咁可能你非常之中意石嘅感覺嘅時候咧，你仿石紋嘅板材肯定滿足唔到嘅。係，冇錯。所以呢樣嘅話，亦都係因人而異咯，睇翻自己嘅個人需求啦。係啦，嗱咁就睇翻啦，我哋呢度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衣帽間啦。有陣時我見到咧地板幾特別喎，呢個係木地板啊？呢個木地板，呢個木地板魚骨拼嘅木地板。魚骨拼嘅木地板係咪意式風格嘅話咧？其實做魚骨紋嘅木地板會更加搭咧？人字魚骨都可以考慮，人字拼魚骨拼都可以考慮。咁當然依家啲木地板有好多其他花巧嘅搭配方式、拼接方式係都可以考慮嘅。明白。其實我覺得出到嚟個效果幾意式 feel 嘅。係啦，咁都係我哋嘅無主燈啦、護牆板啦，同埋我哋呢個浴缸嘅區域啦。好，我想睇睇衣帽間。OK，嗱呢度係衣帽間啦。係。呢度係衣帽間咧，其實我哋係原本咧係一個衛生間嚟嘅。咁我哋用咗個飄窗位去做個梳妝台啦。一個推拉嘅台面啦，抽拉式嘅梳妝台面，係冇錯。跟住仲有我哋做咗啲玻璃門啦，做翻比較深色嘅色系。咁入邊一定要開光先，開燈先睇得到嘅。基本上我覺得你只要做親玻璃，你燈光同玻璃，你兩樣嘢就係一個 partner 嚟㗎啦。係冇錯冇錯。跟住仲有啲開放嘅儲物櫃啦。跟住呢度呢兩組櫃門咧係比較淺嘅。呢度係一個。呢度係呢個包管嘅位置，呢度即係後邊係有包管。原本衛生間嘅嗰啲排水啊、排糞管嗰啲係冇錯。但係我想問下志咧，你原本呢個空間係一個叫做我哋嘅衛生間嘅區域啦。咁我啱提及到，其實衛生間有沉箱噶嘛。佢上邊嗰個高度係同埋我哋房間嘅高度係一樣噶嗎？唔一樣啊！沉箱其實。佢就相當於沉箱高度，你將佢理解成都係同我哋層高係同樣嘅，只不過佢係沉咗落去。係啦。咁我哋要填平翻嘅話，個高度就會壓低咗。所以依家個衣帽間嘅高度係會低過我哋房間入邊嘅高度嘛？冇錯冇錯，呢度大概2.4米咁上下。其實同我哋做咗天花係差唔多。係冇錯冇錯。好，明白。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床頭嘅方案啦。哇！運用咗好多元素喎。係啊。你有深嘅木色啦，仲有格柵啦，仲有石材啦。係，冇錯。但係其實喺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之前去現場睇過，佢呢個飄窗位咧，嗰個玻璃轉角呢度係有少少玻璃位嘅。係。你依家係連佢都封埋。冇錯，封埋。我要保持我成個主人房背景嘅整體性，因為嗰小部分咧其實唔會影響採光嘅。因為你個窗已經好大啦嘛，係啦，冇錯，都係少少啫，所以我就封埋佢。跟住做咗啲造型啦，我哋成品嘅床頭櫃啦，同埋一個休閒椅。跟住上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浴缸啦。我覺得浴缸區咧，我係超期待睇你係點樣做，因為你係直接將成個台面係升高。係，冇錯。
我亦都想了解一下。我一睇圖我已經知道點解你要升高，因為你呢個浴缸你係沉咗落去。係啦，冇錯。因為原先咧呢啲位咧係一個飄窗位嚟㗎，佢會比呢個原來嘅地台咧，原來嘅地面咧係會高㗎，有成50幾公分咁，有嗰個高差。佢係一個 L 字形嘅飄窗位。係啦，冇錯。所以我哋呢度就要做個塔步上去，做個內嵌嘅浴缸去處理翻。咁我想問咧，如果喺原本唔係用水嘅地方去做浴缸，排水方面要點樣排咧？咁因為係咁嘅，我哋隔離呢個位咧係原先嘅沉箱，原本衞生間係啦，所以就呢個排水上下水咧就唔使太擔心，因為轉個彎就到。即係喺呢個圖喺出邊呢個位置轉入去。係啦，咁轉個彎就到㗎啦嘛。OK，就喺隔離。所以其實我哋如果話咁樣做嘅情況之下，防水我哋都需要重新做㗎啦。要，其實呢個位同埋呢個原先沉箱嘅位都要重新做防水嘅。即係除非呢個位係唔涉及到呢邊嘅排水嘅話，呢度就直接回填就 OK 㗎啦。但係涉及到上下水嘅話，我哋都係重新做防水。因為咧，其實以往我都見過好多一啲其他嘅案例啦，可能將原本嘅房間，可能擴大咗衞生間嘅區域啦，或者係做浴缸嘅。咁其實我覺得反而就係有時唔可以因為自己嘅一時開心啦，亦都要考慮樓下嘅一啲防水啊，驚滲水啊，影響到鄰居噶嘛。冇錯。所以我覺得防水一定要做嘅。係，冇錯。咁如果我想問阿志，如果我想喺呢度做個淋浴區，其實可唔可以滿足到咧？都滿足到，都滿足到。咁其實喺呢度做淋浴區嘅話，都可以做到嘅。前期只不過就話我哋排水、防水各方面要做好。仲有一點就係方案嘅改動咧。我哋對衞生間嘅一啲改革局咧。首先嘅條件就係考慮沉箱嘅位置同埋馬桶嘅排水位，即係唔係所有房間都可以做？係冇錯。馬桶嘅位置係比較緊要嘅，因為馬桶條管比較粗。我哋走排水嘅時候咧，有可能喺地面原先嘅結構層開少少坑，偷1-2公分。但係馬桶嘅排水就唔得啦，馬桶排水管比較大，所以馬桶嘅位置無論你點改都好，個方案點改都好，馬桶嘅位置一定係原先沉箱以內。係啦。其他都好處理嘅，其他嘅排水管都係50管可以過到嘅。明白。但係前期一定要防水做足。係，冇錯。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對呢個保利天河143平方一個平面格局嘅改動，同埋一個設計理念嘅方案分享啦。係。咁當然啦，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生活習慣，可能都可以根據方案嘅生活習慣嘅調整嘅方案。咁仲有就係呢個方案咧，可能就因應翻每個業主嘅需求啦，同埋預算去做嗰個調整嘅。係啦，因為真係啦，啱啱阿志講得好啱嘅。其實每個客戶用家畢竟係你哋自己，其實對於每個人嘅生活習慣啦，包括功能需求，其實都係唔一樣嘅。咁我覺得咧，每一個方案都係獨一無二嘅，都係屬於你自己嘅屋企嘅方案。好啦，咁今集嘅內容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希望我哋分享嘅設計理念啦，幫助到準備收樓嘅業主朋友，提供更多嘅設計諗法啦。如果鏡頭前面嘅你啦，同樣都係買咗大灣區嘅物業，亦都諗住裝修嘅話，歡迎撥打右上方嘅電話號碼聯繫我哋啊！我哋咧有強大嘅設計團隊，可以同大家進行1對1嘅溝通，亦都可以免費出平面方案以及初步報價作為參考㗎。今集嘅內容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